第一個咧，軟性決定論裏邊嘅分三個，呢個就頭先講噶啦吓。第一個咧叫基因決定論，基因決定論嘅意思就係佢有一個概念咧，就係嗱，人咧有兩部分，人咧部分咧就係天然嘅基因構成嘅嗰啲染色體，咁會影響你內向外向啊、聰明啊，或者個人適應能力高低咁樣，係基因決定，咁佢叫 nature。但係咧，佢又會相信我哋有後天 nurture 呢個字，好似 nutrition 咁，即係後天嘅教養啊，即係包括受家庭教養啊、受你個社會風氣啊、經濟條件等等嘅嘢。所以咧，基因決定論咧就決定咗你嘅生命嘅底層，但係又唔係決定晒你未來一定成功失敗。OK， 心理決定論咧最出名嘅理論咧就係潛意識問題啦。呢個我哋通常講開心理學就用呢個弗洛伊德做代表啊 Sigmund Freud 係一個奧地利嘅心理學家。咁第三個咧，我哋用馬克思做代表，佢叫經濟決定論，即係下層建築決定上層建築，好嘛？呢啲名先，有啲同學可能熟悉少少，我哋簡化啲。第一個問題咧，基因決定論，基因決定論係首一本書，嗰本書冇印出嚟。就 selfish gene 自私基因，自私基因裏邊咧有幾個概念啊？呢度咧由於我個聲帶嘅問題，咁我試一試偷懶少少。我以前講過2次噶啦，即係話分咗上下集，係嗰本書嘅導讀嚟嘅，係第4章同埋第11章啊。我哋睇睇同各章以前嘅講課。2022年啊，幾年前，咁我留翻你自己睇，即係簡單介紹就呢本書叫 Selfish Gene， 即係話咧自私基因。咁呢本書係呢個最重要嘅人就係呢個 Richard Dawkins。咁佢係無神論者，佢仲而家在生，時時會去做啲演講啊，批評呢個世界冇可能有神。一切嘅嘢咧都係基因演化嘅啫，叫基因決定論，呢個係相當有趣嘅。咁好多讀科學啊、讀 bio 嘅人咧，其實都好相信呢套理論，即係原來咧人咧基本上係一種基因推動我哋，甚至我哋係基因嘅工具。我哋成日以為個我啊，基因點啊？第一樣咧，基因咧推動你追求快樂、逃避痛苦。點解？快樂嘅嘢咧，例如我哋早期嘅初民咧，食一啲甜嘢啊，食一啲好豐富嘅嘢咧，就生命可以延長。但係食一啲苦嘅嘢咧，可能會有冇卡路里啊等等。咁所以咧我哋會有一種追求滿足感，食得好嘅人士有種滿足感。到而家嚟講，我哋都咁。咁呢個係基因決定嘅，基因更加決定咧就係我哋嘅性格內向外向。原來而家都心理學都肯定咗，唔係你自己決定。即使你個家庭點樣都好，你係內向啦、藝術形態咧，點樣希望你做生意啊，咁都做唔成嘅。咁如果有啲人咧，就係會比較內斂一啲啊，同埋要求安全感咁樣。咁呢個就係其實係達爾文嘅進化論，再改變埋呢啲咁嘅理論。咁呢度有個公式，簡單講，首先。宇宙開始嗰陣時，地球嘅狀態一種 original soup， 跟住咧一個好偶然嘅因素，究竟係點解佢唔需要解釋神喎？就係有一種機體啊，即係呢啲嘢唔好叫做基因咩都先，一啲機體佢又唔知點解會複製自己。嗱，其他冇咗複製嗰啲，慢慢就要生老病死就冇咗啦。咁會複製點樣咧？會將其他嘅物質收斂嚟，將自己 copy 一次。而家嘅細菌就係呢種模式啦，佢所以細菌一定要進入你個身體裏邊攞你嗰啲資源，佢先可以複製噶嘛。自己複製唔到噶嘛，明唔明啊？始終有啲物質噶嘛。咁複製呢個資源裏邊咧，就出現一種咁互相競爭啦，就大家都好想食咗對方，所以弱肉強食啦，係由基因開始，就係資源有限。咁第三個階段咧。由於資源有限嘅陣時咧，我哋有互相咁樣希望延續落去，因為佢想複製自己啊嘛。複製自己嘅過程裏邊就需要好多物質啦，需要消耗能量啦。咁佢就發展咗第一個階段嘅消化系統。
所以嗰啲變形蟲係最基本嘅，佢冇腦嘅。腦係一個咩嚟嘅咧？佢解釋講就係推動生物本能嘅呢個過程。呢度仲要加一樣嘢咧，就係消化系統發展到個階段就發展大腦啦。大腦係點啊？指揮我哋協調不同嘅功能。初嚟講咧，我哋嘅消化系統咧就係將對方消化咗，變成自己嘅能量，然之後延續落去，重複複，重複。咁變咗當物質地球裏邊嘅資源少嘅時候咧，就互相咁樣喺度消耗，變成弱肉強食咯。就解釋咗呢個進化論咯，得唔得？基因學書係咁上下，睇有冇補充？明唔明白？佢好複雜下嘅，唔係幾句說話嘅。所以咧，呢個世界冇神，所以呢個世界其實都係弱肉強食啊。咁而呢個弱肉強食嘅最後嘅方式裏邊就係我哋要求穩定，即係每個生物都要求保持穩定。呢個大原文原文講即係說咧，我哋所有生物咧都係希望安全穩定，我哋係求穩定嘅。因此點解有啲人求自由咧？呢個就係一個異數嚟嘅，反而係唔自然嘅。我哋嘅每個生物保持自己嘅生活規律，點樣去覓食，點樣有巢可以過程。如果你係 to be safe rather than sorry 嘅意思就係，如果你係離開咗呢種安全咧，你就一定係會 sorry，就覺得後悔。係咩啊？呢個係我哋人類嘅一個好重要嘅 doctrine。我哋個個民族都會要求安全感，希望經濟穩定啊，社會穩定啊，或者唔好有咁多暴亂咁樣。如果我哋以前講呢個香港19年嘅社會運動嘅時候咧，所以藍絲就代表呢個。呢個唔同價值判斷講就係藍絲係服從翻達爾文所講嘅，最緊要穩定。其他嘅嘢方面咧係次要，所以我哋寧願咧犧牲一啲自由㗎嘛。但黃絲咧可能就人類另一個原則，即係話當我哋追求自由嘅陣時咧，其實自由係咩咧？唔係生物本能嚟㗎。所以呢度我哋下一次再過兩講就開始講就係人類係一種追求自由嘅奇怪嘅動物，其他動物唔追求自由㗎。你睇貓仔狗仔作為寵物嘅陣時，佢係依附咗個主人㗎。你好少見貓仔要獨立㗎，雖然佢性格係有時古怪啲。所以自由呢樣嘢咧，係同我哋前面所講決定論咧，剛好係針鋒相對嘅。第一段裏邊咧，第一章咧就解釋咩叫基因。基因咧就係呢度會睇到就係，其實咧佢話呢個地球咧係未有基因出現之前咧，其實係一種好似 original soup 原始湯咁樣，即係好沸騰，有好多嘅呢個丸嗰啲咁樣，即係仲未平靜落嚟，仲未有陸地嗰啲咁。但係呢個階段裏邊咧，已經有不同嘅生命型，唔好叫生命，物質形態。第二個部分我哋叫心理決定論，最出名就係呢個 Sigmund Freud 弗洛伊德。Sigmund Freud 咧就做心理輔導嘅，呢個就係奧地利。如果你有機會去奧地利咧，聽講我上次冇揾唔到，但係咧佢裏邊就係呢個咁樣嘅精神治療法嘅一個房。咁個病人咧就瞓喺呢個機仔度。有時你聽過啲心理學嗰啲 counseling 就咁做。咁弗洛伊德去坐喺你後邊，佢唔俾你睇到嘅。咁呢個嘅辦公地方啦，咁然之後就開始叫做講童年童年陰影嘅問題或者係其他嘅問題。咁呢個係弗洛伊德啦，咁佢呢個人咧都好多講法，就係佢當然係精神分析嘅叫做即係創始人，但係佢所有嘅學生咧，出名嘅卡翁嗰啲咧，都係反對佢，即係覺得佢係非常之霸道咁同埋佢呢個人嘅隱癖都好誇張。佢又要食10支呢啲雪茄，係一個好隱蔽噶。後尾食埋可卡因添，當時可卡因就唔知係毒品，但係總之咧，弗洛伊德係一個好爭議性嘅人，所以好多而家嘅心理學家就反弗洛伊德。但係佢呢套理論咧，解釋夢、無意識同埋驅力 drive 本我嘅分析咧，呢個係啲幾個概念咧，係成為心理學嘅基本常識。呢個係住嘅地方，我哋睇睇。佢話咧嗱。Freud 呢個 Freud 真係弗洛伊德，
佢人性觀係咩咧？就唔相信咩人性善性惡。其實人咧係有好多層噶，我哋有本能，有潛意識。嗱，潛意識嘅概念差唔多係佢創出嚟。我睇睇呢個先啊。嗱，佢嘅意思咧就係首先有一個叫冰山理論。我哋嘅 consciousness 咧，我哋知道自己存在係嘛？我哋嘅存在咧，其實係點樣嘅咧？我哋有意識活動。咁我哋有潛意識同埋潛意識，即係有啲咧就係即係點講咧，係不自覺嘅啊。例如有個人批評你咧，你會有一種 defense mechanism。如果識讀嗰啲嚇，我哋叫簡單防禦線。例如個人，我哋真係例子有個朋友開始有啲心理病啦，佢開始就有呢啲嘅自我保衛機制。當你話佢啊，點解你瘦咗啊咁樣，佢即刻反問我哋：你仲瘦啦？你仲瘦，快翻去食嘢啦咁。即係佢為咗保護自己，唔願意接受自己嘅嘢就攻擊你。有冇見到啲人啊？Defense mechanism 咧，即係呢個我哋應該要學識個字。呢度我唔知睇有冇先，我整咗好耐都唔記得咗。Principle 冇啦啊，嗰個叫自我保衛機制。我哋大部分嘅人咧，其實點解活得唔開心咧？依據弗洛伊德講法咧，就係因為我哋受呢啲機制影響啊。佢為咗保護自己啊，例如我哋會講大話啦，甚至小朋友咧啊，幼稚園啊或者小學嘅陣時咧，佢唔想翻學，佢會肚屙㗎，會發燒㗎，可以影響到佢心理生理㗎。即係話人咧，第一樣咧，嗱，佢首先係解釋第一樣咧，就係我哋其實只係見到我哋嘅意識一部分。我哋有好多文化意識，例如我哋中國人咁樣，可能會潛移默化中意紅色，紅色先係吉慶嘅色。咁日本人可能佢潛意識裏就白色純潔嘅，所以結婚啊或者喪禮佢用白色。中國人喺喜慶嘅方面，咁白色係代表好似不吉祥嘅咁。咁呢啲就係我哋集體嘅潛意識呢度裏邊，呢個暫時冇嚟啊，你自己查一查。好啦，咁。人咧對心理學家講咧啊，我哋嘅行為有兩個 drive 啊，呢個幾好嘅驅使力。嗱，點解我哋會做一樣嘢咧？點解我哋會追求一啲嘢咧？我話呢啲驅使力咧有兩種，一個係 libido，呢度比較複雜啲啦。libido 咧係一種求生嘅本能，即係話 libido 點表現咧？例如你走過馬路。大家有車走埋嚟，咁你個本能就跳開啦。但其實點解你要跳開咧？係背後呢個 libido 啦，呢種求生嘅一種，即係點講？避免死亡，我哋求生避死就係呢個求生。但另一方面咧，人類更加奇怪咧，仲有一種個 thanatos 啊，即係呢個本來死神，呢個 libido 係另一個神嚟嘅，就係一種好精力充沛，不斷勇猛衝撞嘅。咁佢咧就係個目的就係求生，並且係得到滿足啊！一陣間會解釋呢個意思。咁但呢個比較少啲。佢話但係講個納粹黨啊，或者某啲群眾點解會摧毀人哋而滿足咧？原來人類咧有一種殘殺嘅本能。咁呢個講法後來我哋有修改啦嚇，即係話人類有求生嘅本能，又有殘殺嘅本能。咁所以嚟講咧，每一個生命咧，我哋會追求歡樂。因為呢個 libido 嘅意思就係嗱，你簡單諗下，點解我哋個個人最想開開心心啊？啊，問真人都係你嘅人生目的啊，或者生活點啊，就係開開心心啊嘛。點解開開心心啊？你知唔知點解？講就好簡單咯。開心心本來咧，哇！呢度有一樣嘢咧，我哋嘅行為啊，有兩個主人。一個咧就係快樂滿足，另一個係咩啊？其實痛苦啊！人生咧，你一存在就唔係自由噶啦，所以呢個決定論嘅意思就係你受呢兩個原則去驅使。快樂令到你追求，因為佢一滿足嘅陣時咧，心花怒放啊，或者開心啊，食啲嘢好食，哇，真係好味啊咁。點解嗰啲嘢會好味咧？其實好相對嘅喎，例如一個屍體咁，啲烏蠅嬲住佢覺得好好味嘅可能，
但係我哋唔會食屍體噶嘛。所以呢個咁樣嘅滿足感咧，係相對於對你個生物體嘅求生啊有益嘅。快樂係有益於求生，而痛苦咧係接近死亡嘅東西。例如你嘅身體發炎，你嘅身體咧越嚟越衰弱，或者係瘦弱咁樣之類之類，即係代表住你又胃痛啊，又瞓唔到啊，咁呢種痛苦咧係因為會產生你將近會接近死亡。所以咧我哋係求快樂，求快樂咧就會開開心心，甚至覺得人生充滿意義嘅。但係如果人人成日有糖尿病啊，有其他好多慢性病，先你咁都被折磨啊嘛。所以咧滿足咁係有益於求生，而痛苦咧有機會你面向死亡。所以我哋怕疾病，怕衰老，怕遇到啲艱難嘅嘢。啊！我呢兩個主人係一體二兩面，所以咧呢個 libido 嘅意思就係我哋所有嘅器官都為呢個服務。我個肺盡量呼吸，我血管盡量流動一啲血液，或者我哋腎臟排一啲污穢嘅毒素出嚟。咁呢個就係所謂求生嘅一個最初嘅 drive。drive 呢個字幾好啊，驅使啊，你係 driven 啊。用 passive voice 講就係你係被驅使，你生存唔係你揀嘅，知唔知啊？明明一個理由，通常我哋話生命係我嘅，所以係我揀嘅。你以為自殺好容易啊？好多人嘗試過自殺唔成功噶，當然有好多人係真係成功咗啊！即係點嗱？我哋好多人都幾唔開心噶，尤其大學。所以講得好慘，好多讀到咁上下又忙啊，又覺得人生無助啊咁。但係我哋唔係容易自殺嗱，咁啊唔係鼓動你自殺吓。我問過好多個以前嘅學生，一個係嶺南嘅學生，後來真係自殺死咗，好不幸。但佢試過幾次自殺嗰時，希望我幫同佢傾偈啦。咁其中佢話佢住喺公屋村啲叫井型嗰啲啊，知唔知邊啲啊？中間空嗰啲，瀝源村嗰啲仲有。佢話擔張凳仔起到上去，一隻腳已經攬咗落去，但成個人震晒。佢已經覺得冇人生意義，覺得好慘啊，覺得唔知點樣噶，想自殺，想跳落去，原來唔得噶。所以咧有一個好有唔好話得意啊，真係好奇妙講咩咧？人自殺往往係衝動嘅，極少計劃定我上埋呢個課之後交埋成績之後我就自殺噶，好少咁有責任感噶。通常咧就係睇咗啲新聞，我哋有時見到啲人點解突然間好多人用刀斬人啊？係嘛？就因為睇新聞，因為佢衝動嗰陣時係唔識諗嘢噶，就覺得有樣嘢好似一個圖像咁，就走去廚房攞把刀走去斬晒。另一個就跳樓啦嘛，一跳樓咧就好多學生跳樓嘅。呢個問題咧係第一樣啊，個意思就係佢模仿嗰陣時咧唔係因為點形容咧？有個時期燒炭噶嘛，你哋聽過啦，長洲燒炭嘅一個地方，原來燒炭自殺係香港發明添喎，有好多地方控制即係其他地方唔係發明。因此咧，你去長洲咧，我而家好耐冇去啦。你如果去有間百佳噶嘛，你去買炭咧，嗰啲炭係鎖起噶喎，唔係嗰啲唔係咁就登記。佢話佢店員會問長問短，你哋喺邊度燒烤啊？你哋幾多個人啊？如果見到你係一個人咧，佢唔賣俾你。你話有朋友咁就好少集體啊。所以呢啲過程咧，佢哋有個心理學會就話，經過咁樣咧，係減少好多人去長洲自殺啦。好啦，唔好講自殺先呢啲問題，而唔係你揀噶。呢個決定論咧有啲道理咯，似我哋自我有三部分，呢個佢分析翻嚟嘅，有啲唔贊成。我哋個最初嘅 drive 咧，呢個 drive 驅使力咧就係來源於呢個本我，佢係求生、求滿足、求一種衝動甚至求性慾嘅，因為性某上延續下一代啊嘛，所以佢係一個好原始衝動嘅一種生命體。動物可能就係呢個原我好強啦。我哋人咧多咗文化之後咧，我哋有個自我，
然之後慢慢發展出一個超我出嚟。呢三個我就係人類嘅一個特點。好啦，睇睇第一個，呢個本我或者原我係點嘅咧？佢係服從一種叫 pleasure principle，佢最緊要享樂。所以有時你可以用心理學解釋一啲獨裁者啊，或者係一啲人點解要後宮佳麗3000咧？佢其實唔係淨係性嘅滿足啊，而係儲埋啲嘢，覺得咁樣咧，我先至係一種不可代替嘅滿足。佢係一個能量嘅儲藏器，但係佢冇組織嘅，好混亂嘅，所以佢係其實係一種慾望沸騰。你有見過啲人咧，係真係好強嘅慾望嘅，佢乜嘢都想要，乜嘢都想擁有，乜嘢都衝動，咁佢變成一種衝動，最緊要得到滿足。一啲足球員啊，有時都係咁樣，即唔係話足球員啊靠逢親係一啲重視體能啊，重視我哋叫得到啲滿足感好強嗰啲啊，成名啊啲咁樣咧，往往就係呢部分係比較強嘅推動力，即係個 it 啊。一方面呢個 it 係代表少少天分噶，例如唱歌明星嗰啲 Michael Jackson 嗰啲，咁啊好識跳舞啊，又識叫唱歌咁個 passion principle 當面對幾萬人嘅演唱會嘅陣時咧，我哋冇機會啊。你要咁個人都為你靴嗰陣時咧，你就知道咩叫熱血沸騰。呢樣嘢係即係有兩種最快樂噶嘛，一種咧就係被群眾所擁抱。所以我哋毛主席嗰陣時喺天安門1960幾年嗰陣時，咪上到天安門度揮咗紅帽仔，50幾萬人啊！天安門當時未有毛澤東紀念堂嘅時，好似可以企到成100萬人咁誇張。我最初以為咧紅牆都好偉大啊嘛，原來蘇聯嘅農場咧比天安門真係小巫見大巫，好細咋，我諗1/10咁大咋。咁呢個唔講我哋中國偉大啦，意思咧就係話唔係一個衝動，但係衝動咧你會受到 punishment 啊嘛，你成日打人啊，成日都去搶人啲嘢，所以亂世嘅陣時咧出英雄或者呢啲嘅暴徒咧就係呢個本我嘅動力，就係追求一啲擁有嘅嘢。咁但係咧呢個本我咧佢想追求快樂，但係同時咧又好多時咧。就會受到一啲外在嘅因素，變成緊張痛苦。呢個係對煩惱喜悅嘅自動反應，即係話咧，我哋呢個原我咧，一遇到痛苦嘅嘢咧，我就想克服佢，想麻醉佢。所以吸毒啊、酗酒啊或者係賭博嗰啲咧，都係受呢個衝動。即係你唔係選擇嘅，而係你係對人生冇意思，即係話你發覺搵唔到人生意義啦。咁於是咧。就透過呢種方式麻醉自己，吸毒嗰陣時麻醉自己，或者係病晒賭徒嗰啲入去嗰陣時麻醉咗自己，咁呢種咧得到自己嘅一種滿足感。第二個咧叫自我啦，呢個願望滿足你自己睇睇啦吓。第二個自我 ego 咧係代表住我哋一般嘅理性同埋一種操控意識。佢服從嘅原則叫 principle of reality，就頭先講嘅，你去超級市場，你細個陣時、大個陣時，你通常唔會偷嘢嘅，你發覺個成本效益好高啊嘛，即係你偷排朱古力可能會上差館啊嘛，但係小朋友咧可能冇咁多呢啲咁嘅知識牽制咧，佢真係好想即刻偷翻去，呢個過程咧就因為得到滿足，所以第一個咧係一種衝動。某上係人類嘅犯罪啊，人類嘅好多嘅嘢資源，但係佢同時有藝術嘅本源喎，所以佢講下都好多種想法，即係呢個原我係我哋創造啊，所以佢有個講法裏邊講就係我哋點解人類咁咧？我哋嘅創造啊，頭先講到，我哋嘅創造同毀滅係同時嘅，即係話一啲後生仔點解會暴亂咧？就係因為佢冇創造機會，通常佢唔係話讀書好叻啊，又唔係或者係好受人尊重，但係一旦有事嘅陣時咧，佢就會踢垃圾桶、摧毀嗰啲嘢。即係話咧，我哋係好需要顯露自己，咁創造唔到咧，我哋就唯有毀滅啦。好嘛？咁呢個咧就翻返去再詳細講。Principle of reality 即係現實原則咧，就話我哋一方面咧受 it
頭先講嘅玄學嘅衝動出嚟，我想擁有，想要求食好嘢或者乜嘢都想擁有。但係我哋喺社會嘅陣時咧，我哋有危機啊嘛，所以咧呢度跳落去 super ego 啦。super ego 咧其實唔係一個 ego，而係我哋叫個社會規範或者道德標準。例如我覺得我哋唔應該殺人啊，本來戰亂嘅先會殺人，但佢殺人咧其實係有一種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嗰個其他嘅人咧同類咧，我哋感覺同類咧係比較親近，唔應該殺嘅。所以有時一啲戰爭咧，好多 BB 仔咧係冇咁容易被殺嘅，因為 BB 仔係最無助。但係一種仇恨嘅戰爭咧，就殺埋 BB 仔，絕後患。呢點人類嘅心理問題好複雜咯。咁而 super ego 咧就係例如我哋中國人啊，不孝有三，無後為大，呢啲咪就社會規範啦。你最緊要結婚生仔，如果唔係的話咧，你就不孝啦咁。又或者係我哋應該老來從子女啊，或者父母在咧不遠遊咁，呢啲就係東方式嘅價值判斷。呢啲價值判斷咧，令到我哋嘅自我參考咗呢原則咧，就係要嚟壓抑我哋嘅 it 嗰個本能。我哋 it 好衝動嘅，成日想咁樣打交啊，點樣想擁有啲嘢咁，但係我哋慢慢就有禮教咯。呢樣嘢咧就令到我哋嘅 it 咧作為中介者去評定。咁佢係三者咧，需要有個佢話呢個三者有個三角形先得嘅。一個人點解有心理病咧？就係因為是但一個地方太強啦。啊，個三角形我簡單講講。啊，喺呢度寫。嗱，一邊係自我啦。呢邊係 it 啦，用翻英文啦。呢邊係 super ego 啦。點解我哋會出現精神病咧？例如第一個，我哋嘅超我好強，即係社會規範好強，好似伊斯蘭教咁啦吓，即係女性有其他嘢要俾，即係有啲淫行咧要俾石頭掟死嘅咁。咁呢啲係超我嚟嘅，就覺得咁樣先做啱嘅。咁太壓抑嘅陣時咧，呢個就會出現一種好強嘅壓抑啦。即係話壓抑太多，repression 太多嘅時咧，個社會就開始唔健康啦。而自我咧，呢個係現實原則啊嘛。如果自我太強，即係話呢個第一個超我太強咧，就變成係成個社會裏邊咧冇咗生氣。嗱，咁樣唔得。伊斯蘭教好多時我哋用呢個方式講就係女性一定要蒙面。咁其實呢個係其實有啲生物上嘅個佔有感啊嘛。即係因為佢可以擁有4個太太之外，你就唔想自己好美麗嘅太太俾人睇到啊嘛，驚睇蝕噶嘛。所以我成日開玩笑講，人一拍拖嗰陣時個妒忌感好強。咁我記得係大學嗰陣時，一班同學有男同學、女同學，咁有一對係拍緊拖嘅，咁就去大清水游水。咁游水大家游水譬如話咁玩啦。但係個男仔好中意佢同學，佢女朋友好靚噶嘛。咁佢唔捨得游水，等個女朋友又要游完上嚟點啊？佢揸住條大毛巾跟住佢冚實佢。凍啊凍啊！佢係37度嘅陣時，佢話凍啊凍，明唔明嘅意思啊？呢個就係伊斯蘭教嗰種佢叫咩啊？咩道袍嗰啲咁樣吸住，因為翻到屋企我可以欣賞個太太美麗啊嘛。但係其他俾人睇咗雄性嘅生命啦，我睇蝕噶嘛。即係其實係生物本能嚟嘅，所以呢種係妒忌心，妒忌心變成咗一個咩啊？變成一個 super ego，佢覺得好合理係嘛？甚至可以娶幾個老婆或者係娶好年輕嗰啲咁樣。第一個，如果呢度咧個衝動係太大咧，即係話呢個係太大的話，就出現呢個第二個問題，就係呢個社會嘅暴亂好強，即係個個人咧都係互相侵害嘅，就頭先嘅鷹嘅原則啦。到自我太強咧，呢個咩啊？就呢個社會好現實咯。我哋既冇理想，又冇人生嘅一啲浪漫嘅嘢，每樣嘢都係好似用金錢去計較。呢個咪以前香港嘅社會裏邊嘅形態啦，明唔明啊？自我太強就現實主義，乜嘢都唔講。
超我太強啦，就道德規範。如果純粹講呢度咧，可以好浪漫、好衝破。所以如果用一個標準嚟講咧，畢加索就係呢個人啦。知唔知畢加索啊？佢結婚正式結婚係幾多4次？但係我記得傳記講咧，佢每次就係結婚啦，聽日結婚啦，佢仲走去巴黎裏邊識咗個13、14歲嘅女仔，又發生關係。即係佢啲性慾好強，但性慾好強又同時創造好強，但並且咧佢本身冇辦法控制自己，一生不斷咁追求女性。另一個就係唐璜係嘛，即係你聽過呢啲故事。唐璜係Don Giovanni，即係話咧係嗰啲歌劇裏邊究竟真唔真人？佢好似話有2000個女朋友啊嘛，咁點可能咁做咧？晚晚都係偷情啊咁咧？咁呢啲係代表住一種性慾失控，但係咧佢又本身有一種好強嘅創造力喎。所以呢啲人咧，我哋有個特別名叫做神魔交匯啊，神有佢，魔有佢啊。普通人咧，我哋現實原則好強，有呢度，我哋平衡嘅時就係，你如果過分偏向呢個咧，你就係一種神魔交匯啦。神咧，你會特別好有創造能力，藝術家嗰啲啊，貝多芬啊，呢啲都係咁樣。但另一方面咧，一定有好多魔性啊，知呢啲好難講清楚。超我方面係代表一個封建社會，個個乜嘢都唔好喐啊，禁止言談一啲私人啊或者係男女之間嘅事。行為心理學咧就將呢個嗱頭先講嘅3個我啦，咁於是咧我哋嘅潛意識咧就由個 it 發出嚟，呢個係現實嘅自我。我哋平時諗緊我中意咩啊咩咁，但係其實你有好多潛意識嘅嘢你係唔知道嘅。咁弗洛伊德最喜歡講就係佢講說話會講錯說話，其實就係潛意識嘅流露。講錯無端端講錯嘅字，你本來講另一樣嘢，咁講錯咗陣時咧，呢個都幾複雜嘅。好啦，唔講嗰度啦。咁呢個咧叫 Skinner，呢個 Skinner。咁呢個好出名嘅叫行為心理學，其中一個學派裏邊更加強調咧，我哋生物咧係求樂避苦嘅。咁佢做嘅實驗最出名嘅就係揾啲老鼠仔啦，就係你呢個 Skinner box 就係用佢嘅名，一個心理學社會學家。咁啊，呢個老鼠喺度撳咩紅色掣或者邊個掣嘅時候咧，呢度着燈，咁然之後咧你聽到一個聲音咧，於是咧就有啲食物嚟。咁呢個 Skinner box 最重要講啲白鴿咧就係呢啲燈裏邊咧不斷變色啊，可能每次你咬嗰個綠色燈咧就有食物，黃色燈紅色燈係冇嘅咁。於是就形成咗我哋嘅一個條件反射 classical conditioning， 聽過未啊？ classical conditioning 嘅意思咧就係話人類咧其實同動物差唔多，只要俾一個條件佢啊，我哋叫古典條件反射。有幾種條件反射嘅，最出名嘅就係巴甫洛夫嗰隻狗啦，我唔記得係咪咁串 Pabo 唔記得好準嘅，都攞到漏咗字。咁佢咧就係隻狼狗，即係當時係蘇聯啊，俄羅斯嘅或者蘇聯時間裏邊咧，一隻狼狗佢點樣咧就係每日咧俾個鈴聲佢，然之後咧就俾個牛肉佢。咁於是咧經過一個條件反射，每一次聽到鈴聲就俾牛肉俾佢，咁做咗可能50次。以後咧，只要鈴聲一響咧，嗰隻狗就流口水啦。明唔明啊？人類係高級啲，但係我哋一見到 TikTok 咧，嗰啲就係條件反射嚟噶。碌，有時你唔知做咩，咁呢種自然嘅反應裏邊，可能得到某啲滿足感啊，或者係得到一種條。咁呢啲動物咧，佢話最低等嘅時咧，就係不斷咁追求快樂，不停咁樣。而人如果冇辦法自覺的話咧，往往就變成呢種條件嘅反射嘅產物啦。連呢啲理論都咁複雜，都覺得唔得啊！呢理論錯晒嘅，明唔明啊？只係專讀理論，並且將好多理論推翻嘅。咁所以你要對理論有啲興趣先得。如果覺得讀書啊呢啲理論好悶咧，咁就讀唔到嘅。到最後嘅陣時咧，我哋甚至連理論都要放棄喎。所以有時呢個我都唔係好贊成人讀哲學，真係老實講。我哋讀哲學系嘅啲學生好多都古靈精怪。
我係算最正常啊，你唔覺得啊？吓，我有愛心，比分又高，咁但係好多有精神病㗎，好多覺得自己係耶穌啊咁走嚟讀哲學，咁耶穌唔使讀啦。